Hello，大家好。我今日咧，我嚟到中生嘅坦洲嚇。我依家身後呢個盤咧，就係、中澳春城。咁中澳春城咧，近期咧推出咗好似好多嘅一個活動啦，又送呢個契稅啦，又送呢個兩地車牌啊。邊一個活動咧先係真實嘅？我今日咧實地考察實地落實咗之後咧，原來有好多活動咧都係未必有嘅未必有好多活動咧都係噱頭嘅。但我落實咗之後咧，就係有一個係真嘅補貼，契稅補貼係真嘅，就係發展商嗰度佢實實在在攞出嚟啲錢。其他好似兩地車牌啊，好多樓盤坦洲或者係珠海咧，佢補貼嗰啲咩車牌就係贈送車牌其實都係啲噱頭嚟嘅。目前咧冇一個樓盤咧係可以送到呢啲車牌兩地車牌所以咧我哋買樓咧唔好睇發展商嘅活動咧，因為好多都係假嘅好多都係假。咁佢依家咧賣緊呢個41座啦、40座啦，仲有呢個44座啦，有無批有裝修。如果係細則單位咧，其實都要14000以上嘅呢度都會120萬以上。咁如果係我哋公司咧，就依家好似呢個盤咧，我就會增5萬基本上都可以。每個單位都可以做到呢個低首付低首期落定嘅時候就可以做低首期。但係佢呢個盤咧發展商號稱5萬蚊嘅低首期，其實佢係真正係做唔到嘅。佢對呢個客戶嘅一個要求咧係非常之嚴謹嘅，要25歲到54歲以內先可以做到，其他嘅咧一律都唔做所以咧。我哋唔好俾啲噱頭唔好俾啲噱頭吸引到，因為咧可能你啲條件唔適合咧，有啲中介咧或者銷售公司咧吸引你過嚟睇樓，所以咧我哋輸出嘅嗰啲樓盤嘅活動係實實在在真實嘅先會輸出嘅，唔套路你嘅再加上就係發展商呢度其實佢最低嘅低首付都要10萬，咁。其他你咧都要你自己出嘅，所以咧我哋唔好俾啲噱頭吸引到。但係就算發展商嗰度低首付要10萬喎，咁我哋加上我哋補貼咧就係5萬蚊可以上車。但係其他咧都係1年嘅分期，佢呢個盤咧就唔係真正嘅低首付嚟嘅，唔係好似國際花城錦繡香城咧，佢哋你交咗幾萬蚊之後直接月供，呢個唔係㗎，佢係分期嘅就係。幫你減輕下近期啲壓力，佢唔係好似國際花城錦繡香城咁樣分咗30年俾你回供唔係嘅。所以咧每個盤有每個盤嘅活動，有啲盤咧係真嘅，有啲盤係套路嘅咁我哋依家咧就上去睇下佢嗰啲細則嘅，仲有佢嗰啲賣緊嘅無批106或者103同埋121嘅嗰啲單位。我依家咧就喺呢個中澳春城44座嘅一個示範單位呢度呢度係2梯5房。咁呢個咧就81平方嘅一個2房我之前都拍過嘅之前因為近期咧呢個中澳春城推出咗呢啲特價嘅活動嗱，呢度係餐廳嘅位置啦。特價活動我同大家講下，任何樓盤送呢個兩地車牌佢有送呢個兩地車牌，就好似咁10萬咁19萬香港客戶辦理深圳灣兩地牌19萬咁澳門可以行呢個拱北口岸19萬8呢啲兩地車牌，辦理時間係3到6個月老實講一下，目前據我所知咧，仲未有一個客戶就唔理係珠海或者係中生嘅仲未有一個客咧成功辦理咗，所以我認為呢啲係噱頭嚟嘅呢度係睇小區園林嘅。所以兩地車牌咧，到時佢辦理咗咧，你需唔需喺中生或者珠海交好多稅咧？你如果係普通人咧，你呢個兩地車牌有冇用咧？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因為佢依家未有話有人成功辦理咗所以有啲人話呢個兩地車牌只不過好多銷售或者經紀賣樓嘅一個噱頭嚟嘅，所以有啲嘢我哋真係要小心去對待呢度咧
呢度咧，中澳春城咧，佢有啲單位咧嚇，有啲係13000幾，但係呢啲細則嘅就唔止㗎嚇，呢啲細則嘅就貴啲嘅。嗱，呢度係廚房嘅位置，呢度係廚房嘅位置，呢度咧就暗窗嚟嘅嚇，佢就係暗窗。咁我哋再出嚟咧，嗱呢邊係個廁所比較方正嘅一個廁所啦嚇。咁包括呢個中澳春城咧，佢唯有呢個低首付，其實咧呢個樓盤佢嘅低首付嘅發展商審核嘅嚴謹程度咧係非常之高嘅嚇，最低咧佢都要10萬啊。當然啦，我哋公司有回贈嘅，你回贈咗之後咧就要低啲嚇，因為咧佢呢度做低首付咧係需要呢個擔保人，好多人都冇講嘅，所以我哋講得清楚啲嚇，你過嚟現場咧再了解深入去了解，而且佢對呢個歲數嚇25歲到54周歲嚇以內係可以做低首付，如果超過呢個年齡咧係做唔到呢個低首付嘅，所以咧有啲人只係宣傳下啲細節嘅唔好講。咁我哋依家去對面嗰個單位嗰度睇下，對面仲有一個89平方嘅。嗱呢邊咧就係兩個89平方嘅嚇。我哋睇翻呢度，呢個咧係佢嘅一個示範單位嚟嘅。我哋一入嚟咧呢度係餐廳嘅位置啊。我上次都讀過啊。嗱呢度係廚房，嗱呢邊係廚房啊。廚房咧佢就將嗰個露台咧佢就改咗。嗱呢度一望出去咧就可以望到少少呢個江嚇。不過呢個單位咧佢就係東北向，東北向。不過佢嘅一個交樓標準咧佢就唔係咁嘅嚇，因為佢依家呢個裝修風格咧就比較豪華嚇，比較豪華。但係實際嘅一個交樓標準咧就冇咁好嚇，所以我哋要了解清楚啊，唔好俾呢啲咁好嘅單位吸引咗嚇。呢度雖然可以望到江嚇，但係咧呢邊嘅呢個朝向咧，佢就係朝東北向嘅，東北向嘅。咁我哋呢度再過嚟啊，入邊咧有3個房係89平方，呢邊咧就係一個廁所嘅嚇。呢個你一個廁所你接唔接受到？呢個標槍佢已經打咗啦。呢度咧樓盤宣傳話首付5萬可以上車，但係實質咧都好多都係老實講都係套路嚟嘅。對面呢個係洗手間嘅嚇，呢度係一個洗手間，連接啱嗰個廚房嚇，所以呢個窗咧要點樣去設計咧，就係真係要揾設計師去諗過嚇，要讀過先得。嚟呢邊咧，到時交樓嘅時候係個房嚟嘅嚇，呢度係個房嚟嘅。我哋依家咧就喺呢個4樓嘅位置嚇，4樓咧呢度望落去咧係人哋嘅平台。所以啲景觀咧就差啲因為你睇住個平台，呢度咧係條河嚟嘅嚇，所以呢度啲高層咧佢嘅景觀都 OK。不過呢一座佢細則嘅單位係貴啲嘅，13000幾係買唔到嘅嚇，係買唔到，因為你睇下，因為中澳春城嗰啲另外一座103嘅，佢嘅價錢咧就係13000幾，咁呢一座咧就唔係。所以發展商咧其實都有。每一棟嘅一個單位價錢都唔同，好似低首付要限呢個樓盤係嘛，要限制你嘅年齡啦，一個擔保人啦呢好多限制嘅，包括兩地車牌，特別呢個兩地車牌好多樓盤宣傳咧，佢係只係一個噱頭嚟嘅。第一個就係你要另外加錢，第二個咧你申請咗未必可以申請到。第3個咧，你申請咗呢個兩地車牌咧，你交咗錢嘅以後需唔需要交稅咧？因為兩地車牌正常嘅政府規定嘅兩地車牌咧，係你要喺大陸或者香港咧交咗幾多稅，你先可以申請。到時你真係申請咗，到時你申請呢個車牌之後咧，因為你本身有可能有啲人只不過過嚟大陸呢度退休養老啊，你係冇企業嘅，到時你要另外交稅，你又制唔制咧？優點同埋缺點咧，我覺得大家都需要去理解下，唔好只係睇佢好嘅一面。到時哇，你申請咗之後，每一年產生好多稅費，你又承唔承得起咧？係咪？咁我哋去另外一座睇下。
我依家咧就喺呢個中澳春城40座106，呢邊係106，呢邊係121。佢咧就係2梯4房嘅嚇，呢個係電梯。咁佢呢度中間咧，嗱呢度中間係有一條連路嘅，呢度。所以咧佢2個電梯唔喺一齊咧，其實都唔方便啊。咁106咧啲窗咧都係啲內窗嚟嘅。咁呢條連路咧就會影響我哋嘅採光啦、通風啦。連龍一定有咁樣嘅問題啦。呢個就係中澳春城嘅一個問題。講翻呢個中澳春城咧，講到中澳春城咧，我哋依家睇緊嘅呢個咧就係106嘅。中澳春城有毛坯有裝修，咁就睇你自己點樣選擇。如果毛坯咧就13000幾，13000幾啦。12000幾都有啲低層，肯定啲低層啲啦。依家我哋睇緊嘅呢個就係有連廊嘅。佢採光好明顯嘅就差啲嘅嚇，呢個係廚房嚟嘅，出邊仲有個生活台，所以我哋唔好睇佢嗰啲示範單位。示範單位因為啲採光咧，發展商肯定做得最慢㗎嚇，做得最慢嘅。呢個係餐廳嘅嗰個位置嚟嘅，餐廳嘅位置。3.47，咁再到呢度23個平方，呢度23個平方咧，然之後呢度出嚟咧，望翻我哋嘅小區園林啦。呢度睇小區園林啊。中澳春城咧，佢好似送兩地車牌送咩邊度嘅車牌嗰啲都係包裝出嚟嘅，都係包裝嘅。但係有一個咧係真實嘅，就係發展商補翻你呢個契稅15000到1%嘅例如話你嘅樓價咧係120萬，咁政府嗰度嘅佢嘅契稅咧係1個點係嘛？咁就係1.2萬。發展商呢個係實實在在有補助，呢個係真實嘅，補翻呢個契稅。其他嘅好似低首付送車牌嗰啲都係套路嚟嘅嚇，唔係你自己要出錢，就係你出咗錢未必申請到嘅。呢度係個廁所都暗啲㗎，呢個中間位。咁再加上呢個房我哋依家係5樓呢個位置，5樓呢個位置咧望出去咧，因為係連路，所以呢間屋嘅採光咧佢都差啲嘅，佢都差啲啊。咁反而呢個主人房嘅位置咧佢就好啲。我睇下幾闊先，2.967米，11.48呢個就係106或者103，因為呢個單位咧佢又有裝修同埋毛坯嘅嗰個單位嚟嘅。呢度冇小區園林啦。咁呢個單位咧佢就係朝南嘅，一定安靜啦，一定安靜。咁好似呢個單位我哋依家過咗年嘅活動咧就會增5萬都可以幫你做呢個低首期嘅，可以做低首期。咁隔離呢一個呢一伙咧就係106嘅，咁隔離呢一伙咧就係121嘅。咁2伙嘅門口咧就比較近，比較近。我覺得呢個咧就唔好嘅地方，因為太近，你鋪一嚿嗰個地氈你都阻住晒，你可能大樓啲咧都同人哋爭同隔離房。咁呢度入嚟一入嚟咧，呢度係餐廳嘅位置，呢個餐廳客廳啦。佢呢個單位咧就冇嗰個連龍嘅影響嚟呢邊咧就可以睇河景嘅，呢邊可以睇河景啦，一定唔嘈啦，呢個係咪？呢度一定唔嘈啦。咁入嚟咧，呢個廚房咧佢就緊湊啲比較緊湊，因為佢依家咧呢啲係做咗防水，所以黑掹掹望出去咧呢個廚房你喺呢度踩一踩都可以望到河景嘅。OK 因為呢個單位係單邊位，所以佢嘅嗰個視野景觀好啲。3.8，我睇下呢個廳有幾闊，28個平方，
大概26個平方啦，因為佢餐廳係細啲㗎，嗰個餐廳係細啲嚇。呢度望出嚟咧，嗱，你到時交樓嘅時候欄杆你可以做出去嘅嚇，你可以做出去做大啲嘅。然之後佢呢度咧就冇咩景觀嘅，呢就睇小區園林景，就望翻呢個小區園林啊。佢入住率都高㗎，呢個中澳春城呢度 OK 啊。因為佢嘅露台咧，你睇下睇翻佢呢度，因為佢嘅露台咧呢度比較闊啊，所以有啲低層嘅採光咧可能就差啲，因為佢嘅露台好闊，係咪？咁我哋再過嚟呢度有個廁所啦。嗱，呢啲廁所咧採光咧完全冇影響啊，同嗰個103或者106嘅中間位咧就完全唔同嘅。入邊咧嗰啲飄窗咧佢就全部可以打嘅，入邊嗰啲飄窗全部可以打。咁佢呢個南北通嘅咧就有2個房係朝北嘅，2個房朝北。嗱，呢度望到江景啦，係咪？咁再到隔離呢個房係最細嘅，佢呢啲飄窗都打到嘅。8.35個平方，不過呢個景觀咧可能係最好嘅，係中澳春城呢一座嘅景觀。咁到咗呢度咧，就係個主人房嘅。其實呢個主人房好似呢個位置就嘥咗啦。我同你講，2個平方入邊有個廁所。嚟呢個位咧，因為我哋做呢個又做唔到，2個平方嘥咗。呢個就係設計嘅嗰個問題。呢個係主人房啦，採光係絕對冇問題嘅。採光係絕對冇問題。望小區園景啦，就比較安靜啦。所以喺呢個中澳春城，如果你諗住買呢個中澳春城咧，就唔好俾嗰啲銷售或者中介經紀包裝出嚟啲嘢咧吸引咗，因為咧送兩地車牌目前冇一個客正常申請到。一個咧就係你交咗錢兩地車牌嗰啲咧，有啲發展商話送兩地車牌。送嘅未必申請到，你出咗錢都未必申請到。第3個咧就係你出咗錢，真係申請到你每年唔知要交幾多稅所以呢啲係噱頭嚟嘅，所以我覺得你既然買咗滕州，你喺香港買咗車，因為依家港車北上你買咗呢度，你肯定係行嗰個港珠澳大橋，冇必要貪嗰啲着數小便宜係嘛？因為老實講羊毛出喺羊身上，所以嚟呢度買樓唔理你喺大陸邊個樓盤買樓你喺總價嗰度減咧係真正實在嘅你本嚟賣嗰個150萬嘅，你依家130萬、120萬，咁先係正確嘅一個做法。其他咧都係啲噱頭嚟嘅，我認為。所以咧呢啲我見到滕州或者珠海好多樓盤咧送呢個兩地車牌，都係啲噱頭嚟嘅。目前嚟講就係據我所知，呢個樓盤真正契稅補貼咧係真正有嘅，就係呢個樓盤有契稅嘅一個補貼。咁呢集視頻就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呢個中澳春城，對呢個中澳春城有興趣，或者你想做低首付我哋公司都可以做你錄定嘅時候，我哋就可以補貼俾你。咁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有興趣，WhatsApp 微信我都得OK。咁呢集視頻就到呢度。如果大家中意我頻道，可以分享出去俾你嘅朋友知道。拜拜。